嘿，大家好，我係 Peter。睇下今日天氣幾靚，而家係深冬噶啦，因為咧冇落雪又冇乜風，所以好舒服，好舒服啊！呢個係我哋附近嗰個自然保護區咯。見唔見到嗰架車啊？係政府派嚟嘅，係咪好靚？好靚，藍天白雲。通常一般加拿大冬天，即係我知我呢個地方 Mississauga、Toronto、Ontario，除非你係近東部嘅話，火漆都係大部分時間都係咁樣嘅，好靚嘅。咁當然啦，有時候都會灰天暗地嘅，不過好少，唔係日日都係咁嘅。大部分都係咁樣，陽光普照嘅，一至深冬啊。對面呢棟 condo 咧都就快起緊第10座啦，第10層啦。而家咧天咧暗咗啦，因為咧係深冬咧，大約4點幾開始就暗噶啦。嘿，大家好，我而家咧已經嚟咗呢個 shopping centre 嘅 food court 嗰度咧，買咗杯茶飲。今日嘅事情已經辦好晒啦，一切都 OK，感恩感恩。而家呢個 food court 咧唔係好多人，大約有60成滿啦。咁我喺度飲咖啡，咪飲茶。今日冇飲咖啡，因為天朝有個好早入開問，咁咧要早啲瞓嘅，因為我瞓唔到早覺嘅人嚟嘅。所以咧，如果我仲飲咖啡嘅話咧，我今晚成晚都唔使瞓㗎啦。聽日一早咧就好慘㗎啦，去 appointment， 所以就叫一杯茶飲咯，冇辦法。聖誕節過咗啦，但係啲珍飾都未拆，我諗要等到過埋未到過埋成人節啦。food court 好靜。前一陣子咧，我有個 YouTube 嘅網友咧問我咧，加拿大嗰啲 hamburger 最低價錢係幾多？咁我就將我自己所記憶嘅話咗去俾佢聽。咁但係今日咧經過呢度有一間咧係 A&W， 咁我就話俾佢聽最平嘅咧就係呢間咧就係又係 hamburger 嘅 fast food chain 啦。咁佢有一個 special 6個4毫半，一個細嘅 hamburger， 一個 French fry 同埋包你一杯飲品，即係汽水任你揀嘅 choice。咁未計稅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價錢係幾經濟實惠咯。咁希望嗰位網友如果有睇到嘅話咧，就知道咯。不過我都用嗰個筆咧message 嗰度咧回覆得幾詳細俾佢㗎啦。我諗佢都係喺或者香港啊，或者東南亞或者係國內嘅朋友咯。咁好想知道加拿大啲價錢咯。咁咧呢一個係點解係平咧？因為佢包括埋 French fry， 包括埋嗰個汽水。份量都 OK 嘅嚇。如果你個女仔飲嘅話，包你飽；如果你係一個唔係好大食嘅男仔，都可以食得好飽嘅。咁當然啦，每一間 fast food 咧，佢成日都有 special， 咁你自己去睇下咯。一般嚟講咧，你淨係買一個hamburger 咧，大約係8個幾一個嘅，就係嗰啲兩 double beef 咯，即係2塊牛肉喺入邊，同埋一塊cheese 嘅，我記得應該係8個幾嘅，淨係一個 hamburger 喎，冇 French fry 又冇嗰個汽水㗎嚇。咁麥當勞有好多 special 㗎，咁麥當勞我就冇去，好耐冇去啦，所以我唔知幾多錢咯。有啲肚餓啊，但係咧我唔想喺度食嘢。呢度 food court 咧，佢得16間好似嘅fast food 嘅franchise 啦。我每間都試過晒㗎啦 ，OK 咯。但係唔係話真係好想食咯，偶然就 OK 咯。或者有陣時同屋企人或者自己嚟辦事情仲未辦好，好攰咧就喺度買嚟食咯。一般嚟講咧，如果可以嘅話，我都去第二度食咯。呢啲咧，只不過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唔代表你同埋其他人㗎嚇。有好多啲 shopping centre 啲 food court 包晒棚嘅，一位難求嘅。咁係每個人嘅 preference 咯。咁當然啦，我都成日去啲 food court 食嘢，你見到我影好多啦。但係咧就唔係好似好多其他人咧，哇差唔多
每隔一日都喺度開餐嘅。咁當然啦，如果有啲係喺downtown上班嘅，咁好多人懶咧，就唔會自己煮嘢噶啦，就去 food court 嗰度食嘢咯。即係唔會自己一早起身咧整好晒啲三文治之餘出嚟咧準備翻公司食。大部分好多我識得嗰啲朋友都係去 food court 度食咁樣。當然啦，如果可以嘅話咧最好自己咧就係起身一早整定啲三文治啊，包起佢當 lunch 咯。好多公司咧都有嗰個一個房間咧俾人食嘢嘅 counter coffee area 嘅嚇。咁佢哋有 microwave 啦，又有嗰個雪櫃啦。咁你可以買喺個雪櫃度咯。自己整咧，一來咧就衞生啦，揾最靚嘅材料啦，而且價錢好平。打一份普通工嘅人咧，我就提議咧自己喺屋企帶 lunch 翻公司食係最好噶啦。咁你可以偶然同埋啲公司朋友一齊出去食餐 lunch 啦 social 下啦。如果唔係人哋話你好唔得合群㗎，咁就會針對你㗎啦，即係 office politics 啊嘛。有陣時真係要埋下一堆，但係又唔需要刻意嘅去逢迎人哋嚇。人生在世好苦短嘅啫。總之做好自己本分，唔好講是非。能夠幫到人就幫到人，幫唔到人對唔住冇辦法啦，係嘛？咁就得㗎啦，唔需要刻意去討好別人。坐下咧，真係有啲肚餓啊！但係咧想買睇咁耐都係煎炸嘢啱我口味，或者買炸雞。但係咧前一排咧我食咗好多煎炸嘢，食到粒喉嚨都聲沙啞咗，所以而家開始就保養翻聲帶，就唔買啦算啦。我翻屋企琴日買咗好靚嘅火腿同埋 roast beef 咧，又有新鮮麵包，咁我諗住翻去夜晚黑咧就整三文治食咯。因為我翻到去咧好夜，屋企人食完飯㗎啦，所以咧我咧就自己整三文治食咯。我又唔想麻煩屋企人幫我留餸，況且我係唔中意食凍咗嘅餸再翻熱嘅。一來味道唔好啦，二來咧食得多咁樣嘅翻熱或者隔夜嘅餸咧，係對身體非常之唔好嘅。咁唔係我講㗎，好多專家都咁講㗎，你可以去睇下嗰啲網上邊揾下咯。講開又講啦，今日朝頭早我出嚟嗰時候咧，未經過個樹林自然保護區咧，影個 video 咧，未有架政府嘅車嘅咧。咁我不如介紹一下啦。如果你係啱啱香港嚟嘅朋友啊，咁又唔知讀乜嘢啊，隨便讀一科social science 嘅嘢咧，你不如去讀一科專科，即係呢個政府唔知英文叫乜嘢啊？你一上網就查到啊！政府部門專門咧就係咧負責，好似頭先我見到架車咁樣咧，就每個 city 咧你去檢查所有嘅所有嘅樹木，睇下有冇生蟲，有冇壞，同埋會唔會過度嘅物質就要斬咗佢，同埋咧睇下嗰個環境如何，使唔使種多啲樹，或者要剷啲樹，好多，同埋睇嗰啲政府種嘅花草啊。咁你一定要係一個好 outgoing 嘅人啦，中意同大自然接觸啦，又要識揸車啦。如果你喜歡嘅話，就唔會覺得辛苦；如果你唔喜歡嘅話咧，就會覺得好辛苦啦。因為風吹雨打入曬雨淋，一年四季都要做嘅。係幾好嘅。我識得個朋友咧，佢都係做呢行咁，不過好耐冇接觸啦，10幾年。咁嗰陣時候佢話俾我聽，佢一年都有成6萬幾加幣嘅。咁佢做咗好耐下，咁當然啦，我諗而家應該仲更加多啩。咁係政府工，金飯碗啦。咁一年6萬幾，當佢36，當佢30萬港幣一年啦，咁都唔係太差啫，係嘛？如果你唔係一個好揮霍嘅冇黃賭毒嘅嗜好嘅人咧，應該 OK 嘅。一個人嘅話仲更加應該 OK 嘅。咁如果你有結婚兩公婆嘅小夫妻，太太有做嘢嘅話，咁好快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儲到一個首期買間 condo 啊。咁 house 或者比較貴啲，大城市 condo 都有啲貴，但係咧，如果你兩個人加埋都有成差唔多近10萬蚊一年嘅工資嘅話咧，咁就好快過幾年啦，8、9年、5年啦，你就可以儲得筆好嘅首期。
咁就可以分期付款買個 condo 啊，或者買間 townhouse 或者 house 咯。咁當然啦，唔需要話8、9年咁耐嘅，有啲3年、5年你 credit 好嘅話，3年都搞掂㗎啦，你儲到首期。但係我始終覺得咧，如果可以嘅話咧，儲多啲首期，譬如有啲話俾你10% 啊、5% 啊、15%，我覺得唔好貪呢啲咯，盡可能咯。如果你俾到25啊、30幾啊、35啊、40啊，越多越好咯。咁你嘅供嘅壓力就少咯。萬一冇得供啊，或者諸如此類嘅，你都會可以好輕鬆地供落去咯。咁如果你喜歡嘅話，你咪去上網查下咯，係政府部門。我真係唔記得咗咩英文名係乜嘢，中文名都唔記得咗啦。就係專門負責咧所有花草樹木同埋自然保護區入邊嘅樹木生長情況咯。每個城市都有一個少少嘅自然保護區嘅，好多花園啊，或者係嗰啲種嗰啲樹啊，街邊啲樹啊，每年春夏秋有種唔同嘅花草樹木喺個城市嗰度嘅大路嗰度，所以你可以自己去 check 咯。每次咧貪方便咧，就喺呢個 shopping mall 入邊嘅唯一一間買咖啡嘅 franchise 店嗰度買佢啲咖啡，但係呢間咧唔係乜咁好啊。佢嗰啲咧咖啡咧同埋嗰啲 tea 咧成日都唔夠熱嘅。係去過咁多間，唯一呢間咁嘅樣，我諗 management 有問題咯。我琴日去咗麥當勞買咗杯咖啡，熱到你手都興啊，大佬！即係講你真係講嗰個management 嘅，冇辦法啦。但係咧，因為呢度得呢間咁近，所以咧我就懶咯。不過如果到咗夏天或者春天嘅話，秋天咧我就會行過去對面馬路，佢又有另外一間同佢一間 franchise 嚟嘅，咁嗰間就好好多啦。咁我當3步，我就會去嗰度買，然後買翻嚟呢度飲算啦。因為呢間嘢太差咁樣嘅，不過佢唔會改進嘅。點解咧？因為太多生意，多到佢根本話知你咧。好啦，我都飲完我個茶啦，要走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啦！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